聞到都覺得好香喎。成個網都喺度教人整益力多叉燒，咁今日我都準備咗支益力多。喺整叉燒之前，我成支拍咗佢，拍完之後教大家整翻啲正統嘅叉燒。學識咗嘅朋友仔，好似我粉絲咁身體力行去西華路擺攤，3個月賺咗間酒吧翻嚟。第一步就梗係買啲靚嘅梅頭第一刀翻嚟，我哋輕輕洗乾淨佢，然之後咧就擎乾水，用廚房紙印乾水備用。跟住落嚟呢，就做叉燒醬嘅環節。我呢度3斤半嘅肉，咁我哋先落白砂糖50克，鹽大概1個茶匙。我就唔好似個網咁教落益力多或者係食粉，我介紹大家用可樂，仲要係雪到凍晒嘅。呢一個係香港師傅嘅秘密。香港叉燒譽滿全球，用可樂去嫩肉係非常之一流，而且唔會有股好奇怪嘅味道。咁我哋大概落100ml 嘅可樂，跟住再落翻1茶匙到嘅五香粉，然之後甘草粉我哋又係落去大概1個茶匙，跟住我哋落翻啲有排吉嘅排骨醬，呢度落去大概1湯匙，跟住落叉燒醬，叉燒醬係比較靈魂嘅醬汁，我哋係落去大概1.5湯匙，然之後再落大概係1湯匙嘅海鮮醬。跟住蠔油，我哋又係落去1湯匙，想燒出嚟嘅叉燒賣相更加靚，再而提升佢嘅複合味，我哋落大概1湯匙到嘅南乳，跟住花生醬半個湯匙，然之後純芝麻醬半個湯匙，雞飯老抽我哋係攞嚟調色嘅，落佢大概係半個湯匙。啲叉燒要更有風味，我哋一定要落呢一隻豬膽樽嘅玫瑰露酒，我哋大概落佢1個湯匙。整叉燒少咗呢一條多佢唔多，少佢唔少嘅芫茜框，咁成個叉燒呢就失去咗靈魂啦。我哋準備一條，然之後呢紮紅葱頭抌埋落去，跟住再準備一塊碎嘅陳皮，我哋調埋落去先，然之後再落1嚿仔嘅薑。咁薑汁係含有天然酵素嘅，我哋結合埋可樂呢，令到啲叉燒一陣間醃嘅時候更加鬆化。跟住抌多幾粒蒜頭落去，然之後開着個攪拌機，好似同女朋友玩遊戲咁樣，得閒撳下個快掣，得閒撳下個慢掣，將佢全部碎晒。咁個叉燒醬汁搞到咁樣就搞掂。隨即將啲醬汁呢就倒落個馬兜度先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將已經係擎乾咗水嘅梅頭肉，我哋呢就全部呢就抌晒入去啲醬料度，跟住頭10分鐘，我哋單手順時針咁樣嘅模式，先慢慢呢將啲醬汁呢就撈勻佢先。10分鐘之後，我哋又要換種手勢啦，我哋要另外用埋英老師隻手，2隻手咁樣去慢慢搓，務求要將啲醬汁全部搓晒落去啲肉入邊。大概我哋搓多10分鐘到，咁我哋將所有嘅醬汁呢就全部鎖晒喺入邊，咁睇到個兜係基本上冇乜醬汁嘅情況下邊，咁就等於呢一個叉燒醬汁就已經撈好咗啦。嗱，呢啲竅門呢，出邊係教你整叉燒、醃叉燒嘅時候係唔會講嘅，只有我可以係咁樣公開俾大家聽。咁我哋撈好咗啲叉燒呢，就連埋個兜入邊嗰少少醬汁呢，就倒埋落去。跟住放入0度嘅冰格嗰度呢，我哋先醃製佢24小時先。嗱，我啲視頻呢全程滿乾貨啊！而家教大家調個蜜汁，我哋先落少少豬油落隻鑊嗰度，跟住用林正英拍嘅薑呢，我哋抌落去，跟住呢就慢火咁樣去爆香佢。爆香咗之後上啲料頭更加香，我哋呢就灒啲水落去。嗱，呢啲又係細緻嘢嚟嘅，師傅係唔會教你嘅。跟住我哋筆大概係1湯匙到嘅麥芽糖，我哋連埋隻匙羹一齊掉埋落去。點解要連埋隻匙羹一齊掉落去啊？因為佢黐鳩死咗隻匙羹咯，我冇辦法。隨即我攞埋事頭婆嘅嫁妝，唔知放咗幾多年嘅蜂蜜，我哋都落去大概1湯匙。跟住我哋大概落多1湯匙到嘅雞飯老抽去調一調個色。咁我哋開行個慢火收汁。咁大概呢就收佢15分鐘到，收到咁樣有少少掛呢，咁就為止得噶啦。咁我哋調好咗個汁之後，烤呢個叉燒之前，咁我就補翻1個瓶蓋到嘅玫瑰露酒，要有呢個酒香啊，燒出嚟嘅叉燒先至係有靈魂嘅。咁今日我係分享2個版本嘅做法，一份係家庭版本，
用空氣炸鍋，咁我準備好2嚿叉燒，然之後將火溫調到180度，跟住掉入去先烤製10分鐘先。10分鐘之後，我哋就將佢反轉佢，然之後抌翻入隻空氣炸鍋入邊，用同樣嘅溫度180度再烤多10分鐘。咁烤完2次180度之後，我哋就拎出嚟就掃呢個蜜糖汁，然之後抌翻入隻空氣炸鍋入邊回爐。我哋今次將個溫度提高到200度。跟住先烤佢5分鐘先，咁5分鐘之後，我哋就拎翻嚿叉燒出嚟，然之後重新上多一次蜜糖汁，跟住再調翻200度，烤多佢5分鐘。出爐之後，我哋回溫佢5分鐘，期間我哋再重新搽多一次蜜糖汁。回完溫，我哋係斬料斬大嚿叉燒，一定要厚切，將佢鋪咗落啲飯面度先，跟住呢，就整翻隻太陽荷包蛋。咁呢一個原本賣20蚊，瞬間就變成可以賣45蚊嘅黯然銷魂飯，就大功告成噶啦。好唔好食啊？今次好食啊！入晒未啊？咁商業版就用我呢台溝女神器煙燻果木機。我哋首先加滿炭先，然之後就開機，將個溫度調到204度。咁我哋將個爐溫預熱到200度以上先。200度之際，我哋將啲叉燒呢就放晒入去入邊，跟住我哋吸蓋烤佢20分鐘。20分鐘之後，我哋將佢進行呢個搽蜜汁嘅動作。搽完蜜汁之後，我哋將個溫度上升到246度，跟住我哋吸蓋焗多佢10分鐘。哇，唔係招呼領導，我真係唔敢搞啊！隔籬屋一定投訴我。咁烤完之後，我哋用牛皮紙將啲叉燒呢就裝起佢先。啊，好似把好嘢，聞到都覺得好香喎。等住啊，好食。由於呢一份叉燒呢係拎出去呢招呼啲朋友嘅，咁我用牛皮紙呢就包好佢，然之後進行回溫。咁中意叉燒嘅呢條片嘅朋友仔，麻煩俾個 like 同埋關注我。想食黯然銷魂飯嘅朋友，入嚟我識食男女評論區嗰度吹下水。咁我食飯先，最後食到乾乾淨淨，一定冇病。俾個關注我，方便你揾到我。